就係去 Lulu 最想去嘅進擊的巨人動物館。哇！今日嘅晚餐就係食呢一間啦。我希望趕到呢班車，一啖放落口。搭9:08嘅 JR 去日田，就係去 Lulu 最想去嘅進擊的巨人動物館。要離開呢間溫泉旅館啊，其實住喺呢度嘅體驗呢，其實係幾好嘅，幾舒服嘅。尤其是呢，我今日朝早呢，真係 Lulu 同我講話，哇下低呢更加靚咯，真係個溫泉嗰個大浴場更加靚咯。跟住我就即刻走落去啦，跟住就落去浸一陣。點樣都享受一下，因為仲要係望到個油布鉚嘅咯，好正。然後啲嘢食又好食啦，所以我覺得呢間溫泉旅館呢都推介。我哋而家由由布院上車仲有好多位置，所以未必一定要整指定席。而我哋嚟緊去嘅地方呢，就係日田市。日田市係進擊的巨人作者諫山創嘅故鄉。呢個係兵長。所以日田站好多地方都會有進擊的巨人相關嘅設施。哇！呢個等待室裏面都係有佢哋喺度。跟住呢度又有一個。由呢一度日田站去睇進擊的巨人個博物館呢，都要20幾分鐘嘅巴士車程。然後同大家講，究竟喺邊呢？就係日田市觀光案內所。出面係設有置物櫃，但萬一行李太大放唔落，就可以放喺案內所裏面。而置物櫃同案內所嘅營業時間都係朝頭早9點到下午5點。裏面仲有好多進擊的巨人嘅商品，而且仲有進擊的巨人限定集章活動。我哋係9:59嚟到嘅，即係我哋上去妙思人嗰度啦，佢唔係不停都有巴士啦，係10:43先會有巴士嘅。我會放翻喺度個巴士時間表喺度，咁方便呢，你哋如果下次嚟日田嘅話，又想去個妙思人就可以睇下啦。呢度就係個的士站啦，然後過咗條馬路，好快就會見到個巴士站啦。呢度係冇得用 IC 卡嘅，只可以買飛。我哋買咗來回往返券。如果冇買飛嘅話咧，就喺上車嘅站度拎張整理券，然後到時候咧就俾翻現金。我哋嚟咗進擊的巨人嘅妙思人度嘅開放時間。お金を入れてください。第12集呢個好有印象。呢度就係啤酒館。喺日田嘅觀光事務所嗰度呢，我就拎咗2張。喺呢度呢，有講到話，如果嚟日田嘅話，有啲咩可以去跟住然後呢度呢，就係佢話可以去嘅地方，搭車嘅方法。咁我覺得，既然佢放得出嚟，咁應該都係有用嘅啦。咁就俾大家睇下，我哋搭3點10分嘅車啦，咁所以就應該冇時間嘅啦，留翻俾你哋自己去啦。呢度就係
番日田嘅巴士站，呢間千屋鰻魚飯。之前咧喺網上面睇啦，好似話呢一間咧千屋鰻魚咧，好似都要排一段時間隊咧。但係唔知係咪今日因為平日嘅關係啦，所以我哋其實接近真係冇等咁樣，可能最多5分鐘就入咗嚟。然後呢度附近咧其實係有一個叫做豆田町嘅商店街嘅，其實我都想去嘅，不過我哋都係一陣間要搭 JR 啦，咁所以就唔知趕唔趕得切。我叫嗰個咧就係大嘅 size， 然後係4800 yen。個湯我以為係會好清淡，但係意外地係幾濃味。嗰種烤出嚟嗰種味係將鰻魚嗰種香味係帶到出嚟。有啲飯咧同配嗰啲鰻魚汁真係好食。同埋咧係有幾種食法嘅，呢幾樣，但我真係記得以前咧我食鰻魚飯咧，我都係比較中意原汁原味咯，因為佢嗰種可能滑沙比會有少少搶咗個味，配咗茶漬飯，試下先。茶漬都 OK， 坐喺度。哇！而家係2:52，啱啱我哋用一個極快嘅速度，我哋行過去食鰻魚飯嘅時候呢，用咗20幾分鐘啦。因為我哋驚會可能翻嚟都要用20幾分鐘，所以我哋就預多啲時間同埋行快啲啦。跟住我哋行咗14分鐘就到啦，因為我哋仲要拎埋篋，所以而家坐喺度等3點搭2個班車返博多。由今日開始嘅呢幾日呢，都係會住返喺我哋一開始住嗰間巴士總站前嘅東環 Inn 嗰度。呢個係我哋嘅指定席。今日嘅晚餐就係食呢一間啦，就係明太子，然後玉子當飯。嚟到福岡第2日係已經冇晒咯，唔俾拎飛咯。但係今日我抱住未必得嘅搏下啦嘅心態，跟住竟然我哋可以直接撳飛，然後淨係等3分鐘，太好啦！就係諗住食呢個明太子玉子燒冬。哇！而家終於可以食嘢啦！啱啱喺度狂影呢個明太子相，因為佢咧呢個燈光啦，再加呢個明太子咧，佢個造型真係好鮮豔咯，全部色真係橙橙地、紅紅地，配呢個黃色，跟住就好好影相俾你哋睇下。呢個係我去旅行之前就已經 book mark 咗嘅，因為福岡都係出名食明太子嘅嘢。哇！有冇可能可以一啖過呢個？呢個明太子係辣辣地，但係個蛋好似有啲老。我個 friend 話個明太子嘅味道係同華御結冇乜分別，即係如果要排隊嘅話呢，我就唔會入嚟咯。但係如果唔使排隊，然後有好多人瘋狂傳嘅話，我會入嚟一試咯。佢個飯都一質幾實嘅喎，呢度有你幾多個飯團？咁多。跟住我諗緊要唔要買杯麵，好多杯麵呢。之前呢，我喺京都嘅時候買過呢一隻超好食，呢一隻超推介。我諗住買一個呢個雪糕，好似都幾吸引，你話？而家決定去 Stand Up Point 嗰度，我想買個袋，就係買呢個袋，見唔見到？呢個。我隻手
手嚟做比較，超細個。都搞笑咯，原來直接喺 Daiso 俾錢就得咯，真係唔使去 Standard Product 度俾錢。We will soon be arriving at Shintosu. 我哋一定要坐巴士過去嘅，咁就坐1號或者2號巴士。喺1945年嘅8月9號11點02分，美軍向長崎投下咗代號胖子嘅原子彈，造成咗好多人嘅死傷。資料館主要展出嘅內容係原爆前嘅長崎、原爆嘅瞬間同破壞，例如爆炸嘅中心模型、被融化嘅玻璃樽、扭曲嘅鐵軌、燒焦嘅衣物，停喺11點02分嘅時鐘。行翻去長崎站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呢一間燒肉，我哋就入咗嚟食啦。一陣間我哋諗住搭翻去博多架車咧，就係3點42分嘅，但係而家咧都已經係2點55分啦，所以都有啲趕。我會盡快食完之後，就希望趕到呢班車啦。好似都幾靚咁，個牛肉咧唔會太油啦，然後又好腍啦成件事。我覺得比起我哋第一日食嗰個牛放題好食好多，本身牛肉再配嗰個汁已經係好食啦。係啊，跟住爭啲唔記得咗啊！我仲有片壽司啊，放啲滑沙比上去先，應該是啊，一啖放落口。啲話真係好公味。我覺得個壽司係 OK，但係咧，我覺得燒肉咧係好食啲。我覺得佢啲肉真係幾好。整體嚟講，佢啲肉咧唔會太膩啦，所以如果大家嚟長崎嘅話咧，我都好推介大家嚟呢間食嘢嘅，因為佢正正就係喺長崎火車站對面，所以應該都幾方便。係正實係好食嘅。由長崎返博多呢，我就選擇先去 Parco 新館度行街啦。第一個要去嘅地方呢，就係喺2樓嘅 Beams 啦。咁我呢，重點就唔係睇衫嘅，主要係睇飾物啊、袋啊、帽啊咁啦。咁最終呢，我就買咗一頂帽嘅。你哋估下我買咗一定二？之後我就去咗3樓一間叫做夏呢嘅店。呢間店呢，係偏向型格啊、有設計感嘅風格嘅。天文台真係冇錯，喺 Parco 一出嚟之後就落雨啦。之後我就去咗 Parco 本館啊。服飾方面呢，本館係比新館更加多選擇，而且比較多款式係偏年輕一啲嘅。然後喺入邊呢，我都去咗啲 pop up store 啦，不過出片嘅時候可能已經冇晒咯。之後呢，我就去咗睇飾物，喺呢2隻戒指之間，其實我都猶豫咗一段時間噶。最終呢，我就買咗呢一隻色啦。不過過咗一段時間之後，其實好多館都已經閂門啦。然後我就去咗 Family Mart 度揀我嗰日要食嘅晚餐啦。我決定食呢2個
個呢，就係今日嘅晚餐啦。個餃子呢，超好食啊，外皮呢係好薄啦，質感呢係好煙韌，重點係咩啊？入邊呢係超多肉汁噶咯。